大家好，我係 James，今日又嚟到我哋嘅 IT 熱知識啦。咁今日我哋講啲咩呢？如果你想你啲同事可以自己可以查詢到自己嘅假期情況、年假、病假、OT 假，唔好再煩你嘅人事部嘅話，應該點樣做？OK，我哋睇一睇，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幫其中客人設計嘅畫面啦。咁你見到呢個第一，我哋一日畫面好靚嘅，有一組掣 ，OK， 咁俾啲同事去翻工放工打卡啊，可以提我嘅自己嘅員工檔案啊，包括各種嘅申請，呢度一下子入去就可以撳到啦。向下碌，同事今日遲到請假定係正常翻工，呢度自己都可以去睇到嘅，同埋同事可以撳一下掣就可以見到我嘅人工係幾多呢？而且我哋向下碌嘅時候就會發現我哋嘅假期列表就會喺呢度啦。我哋嘅同事可以一目了然咁令到自己好清晰，我哋我今日有幾多日嘅年假可以用呢？我幾多 OT 假仲可以請呢？我有幾多病假可以用？而且我今年到底請咗幾多 AL， 請咗幾多 No Pay Leave？咁我哋全部一目了然唔會再有拗撬啊！咁同時我哋喺下邊仲可以碌到我所有嘅假期申請嘅情況都有嘅。譬如話我入到去嘅時候，我見到咩？到底今日我呢一條呢個 approval， 我係去到邊個階段呢？我老定批咗未呢？呢度全部一目了然嘅。咁如果今日你對呢個系統都有興趣，希望你嘅同事可以好自然咁查詢到自己嘅假期，唔需要再煩住 HR 我咧，歡迎過嚟揾我。有興趣嘅記得 WhatsApp 我咯。2025企業系統以舊換新優惠又嚟啦！如果想換咗依家呢套唔啱用嘅系統嘅話，快啲預約我哋諮詢同埋獲取免費 demo 啦！